呢個 Hola 啦，可以買一隻或者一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看住自己啦。呢個係開機，一開始手掌係按摩啦。咁按摩夠2分鐘，佢自動會跳去你上一個熄機嘅模式。力度啦，係啦。呢個按摩最大力去到9度，你見到佢會斬嘅。中間呢個時間，呢個電量，呢個係模式，係啦。咁啊當然唔使太大力啦。0度最細嘅。好，咁我哋轉模式咯喎。花花就係泵奶模式，一樣可以加減力度啦。仲有個模式叫混合模式，一路按摩一路泵奶嘅。成部機流程30分鐘。